self checking 先，自助登記。咦，兩個都要，你有上面先。唔該，喺前面啊。如果有任何電子產品攝在座位裡面，請唔好擅自調校座位並通知我哋嘅機艙服務員。要求你中意最入面？其實間房幾靚啊！我未入去睇過，哇！真係出嚟係勁咯，即係可以見到東京鐵塔咯，見到藍色個洞，就係東京鐵塔嘅，勁靚。好靚啊！係啊，勁靚啊！今日買入去食嘢先啦，不如。哇！一片狼藉呢個位。一入嚟就變到咁亂。係啊。執房啦。勁多篋啦！我哋而家全部係排隊嗰啲篋，好似係。佢哋而家鋪緊床咯，勁辛苦。兩個瞓榻榻米，感受一下日本嘅文我都覺得化。係 OK。要浴衣瞓覺啊？瞓覺浴衣係沖涼㗎，着浴衣瞓覺。我唔知喎。我申請榻榻米，邊個？你申請？做咩嘢行獨木橋？係，我哋而家係到咗日本嘅第一日。係，都係兩個起咗身咯，跟住早啲去買藥啊，買啲口罩嗰啲。今日嘅行程係去着和服，佢哋三個仲未起身，我哋兩個起咗身先，諗住買嘢食住先咯。又喺7-11買嘢食，咁買咗個蜜瓜包咯，跟住我買咗個拉麵包。因為啱啱起身，我哋兩個冇化妝咯，諗住買完嘢之後一陣間再翻去化妝。當係本身都冇蜜瓜，都好似老婆餅唔會有老婆咁樣。醬咯，之前係。係，切表面嗰層有啲嘢咯。我哋終於齊人，你諗下，化完妝出嚟，加翻合埋嘅口罩咯。如何啊，大家？解開個耶 Hello 而家大家化晒妝。Hello， 我哋而家去錢草市，我哋今日要做乜嘢？重頭戲，重頭戲護膚啊！和服 play 其實而家係2022年嘅最後一日啦，因為東京電塔倒數啊，大家都有啲相機，大家都要接部電話咯。我哋啱啱一路行一路影相。預計15分鐘嘅路程行咗半個鐘啦，應該。係，我都覺。第一日我哋個個都好興奮咯，個個影相咁樣樣。我哋5個女仔去旅行就咁樣樣咯，之前日日都係影。中間覺得呢個位咧，勁似啲黑門市場嗰啲 feel 咯，好多人排隊喎呢間。我哋嗰間啊，嚇，都係幾長，哇！哇！真係轉彎㗎，好靚啊呢條街。影下。可以，要好做作先至會靚咯，做作嘅極限。我哋影到好劇啊嘛，我哋係大劇撚咯。有啲咩你覺得好飲？好抗力。我哋喺呢度飲寶礦力，呢個 trend 我都有咯。哦，係啊有。我想試下飲呢個海盜橙。耶！佢影唔到。你舉中指有冇人以為舉咗？我想講。OK，可唔可以影㗎？得對位。係呢一個 send 啱啱勁多人排隊，但係事實上好多位啊。Plus order，即係呢一個已經包晒所有嘢。Plus order 你再加先要啦，drink 咯。佢由12點開到9點啫，淨係收現金。The differences between Oh, beef quality. 唔係呢個好 A 啲， is general and B is 即 special. 係呢個牛肉靚啲，呢個牛肉冇。係咯。係個 quality。餐幾多錢，630蚊。 5 B, okay. 啊？幾多錢一個人？3790。200蚊到。睇嚟講嘢真係細聲，我哋講嘢大聲。我講嘢就好細聲。唔係啊，我講嘢大聲嘅。我都聽到一聲呢條我哋琴晚話我唔要瞓唔着咯，跟住講冇耐咧，我聽到佢呼吸聲。邊個你哋嗰啲人？佢啊！我有冇打鼻鼾啊？你有啊！你勁撚嘈啊！係啊，你勁嘈。當然好攰。因為好係可能好攰攰啊，3點先瞓。所以大家串一串啦。啲牛肉浸落去會好滑㗎。煮咗佢啊！煮入去。No， 你破壞咗個鍋底。我想食手魚絲，仲好服侍喎，好專人服侍嘅佢哋係。所以可能先少人。爭下眼就熟晒啦。哇！好好食，好好食。咩？好食。好食。好食咯，超超。Oh my god！食完嘢啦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條友咧蛋敏感咯，跟住佢飲冇飲蛋咯。我食生蛋咯。但係好食咩？好食啊！我覺得。我會覺得其實飲生蛋咧會好好食，好滑咯，成個牛肉係，即係勁正，因為佢係雪花牛咯，跟住勁好食咯。跟住其實圍埋都係港紙180蚊度。樂園嚟喎呢個，哇！跳落機喎，跳過山車。啱啱見人哋兩個着得好靚，跟住我哋問佢哋喺邊度。人力車啊！哇！小心地滑，請唱。回不消收，好燒嘢。嗰啲好大喎，想講。
真係好大咯呢度！我想講我而家行得咁耐咧，我完全唔記得我哋係去過邊個地方啦已經。嗰條街市都係唔同嘅咯，勁大啊！我要黑色，我講嘢要黑色。我要紫色，我要紫色，我要粉紅色，我要但我哋應該唔會撞。太好啦！嚇！哇，好醜樣咧！睇下先。佢兩個一路想一路唱長金，唔知咩事啊！乜嘢每次開 cam 咧就係照鏡，梨花和服，我記得佢個名，我記得到價錢靚嘅靚，價錢都幾靚。價錢幾靚，你都換埋。靚咯，啲女仔都好靚。我哋每個人都換好咗啦。係咁樣睇下，佢後面幫我綁咗，好靚。而家大家都影緊相，嗨！大家頭飾佢自己揀嘅，我喺呢度有個有粒，後面頭髮都係。大家都係勁靚咯，着緊和服喺條街影相。我哋影到最尾先發現到呢個淺草山，都認得我哋要去淺草。係啊，完全唔知我哋嘅目的係咩咯。我要喺呢度行10個鐘。你行到嚟可能去咗三門啊！想食啊！好似好好食咁喎！哇，好靚啊呢度！好多謝你嘅相。靚啊！係咪好凍啊？係好凍。而家係個個都有影緊相咯，因為諗翻最尾先諗翻要呢度影相咯，嗰邊都係。我哋啱啱係變成景點咯，勁多人嚟我哋影相咯。係佢以為我哋日本人。係咯。影啦，跟住之後佢會靚勁多咯。之後會靚㗎，前置鏡頭會好睇好多嘅，由日頭行到夜晚咯。我哋5點會要換衫，已經5點鐘啦，好靚啊！入邊啲街道真係。我都好唔捨得。你望左邊正，形象指導㗎。OK。咁呢度仲有晴空塔咯，勁靚啊！而家得翻幾個鐘就2024得，可唔可以唔換啊？係啊，可唔可以唔換啊？係咯，着翻去得唔得？大家其實就係呢一間咯，梨花和服先。今日我着咗我最中意嘅顏色，好開心。我都係啊。紅色、綠色，我紫色咯，跟住佢係粉紅色。我哋冇乜，我哋5個一齊影嘅相。我最中意買衫，呢4隻燒柴貓，勁可愛咯！佢呢度每隻84蚊，我哋而家入咗嚟祈福，抽咗籤，跟係空，屌係喎 ，OK 喎，可以喎。我哋喺度10件呢個剔除咯，跟住咁樣抽咧，抽得勁慘啊，抽咗個空啊！哇，呢好多嘢食喎，同喎，勁大章魚，啱啱好咯，真係1人1粒咯，好熱喎！你幾時買冰糖喎？哦，係糖嘅。真正大阪燒。我哋 share 啦都。好唔好食？個炒麵好似好正。係啊，我都覺。喺鋪頭啦，跟住人哋 say hi 咯，影相。拜拜。啊，好靚仔啊！真係好靚仔，好靚仔，我睇佢幾眼。跟住大家經過一次挑夫咯。係啊，好似錄緊啊！Sorry，係睇啊！講幾耐啊？講。係咪真係好靚仔啊？佢哋啱啱話應該要去攞 IG 咯，好癲啊！佢哋兩個，跟住話要咩要白色嗰個要黑色嗰個領嚟白色嗰個㗎。參啲。講完㗎。再訪問下人哋啦。拜。諗住坐車去東京鐵塔，因為頭先嗰度咧，呢啲鋪頭開始閂門啦，跟住想買嘢都冇晒咯，跟住啲嘢食其實都麻麻地咯。水，唔好再落啦你，係冇用㗎，兩個都靚仔。但係就係你冇攞人哋 IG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吸住東京鐵塔，我即刻入去啦。我嘅良緣可能就咁冇咗啦，咁樣就離。可唔可以快啲曬嗰張相出嚟？我想貼喺坐頭度，有啲似韓國人。已經到咗，跟住要行15分鐘先可以到咯。我哋上年都係一齊跨年咯，即係今年一齊又跨年啊！又係我，但係今年地方不同。係啊，你今年係喺東，大家以前都冇拍過片嘅，而家先可以拍。睇佢哋3個，大家望下係東京鐵塔啊！所以佢哋3個先咁樣。喂，唔好影我住先。哇，好多人啊！好多人啊！真係好哇！好多人，點算啊？點算啊？你話俾我聽點算啊？哇！
我哋要團結一心，圍住一齊，喺最尾可即刻走到嘅地方。係避免人踩人事件。大家聽住我講，又嚟啦！又嚟啦！聽住先喎，聽住咯聽住咯喎，你耳仔 ready 未啊？你耳仔 ready？豎起咗你個耳仔未啊？聽住咯喎，煩啊，係咁去重複呢句。聽住咯，聽住先。好，聽緊。嚟緊嘅5分鐘都係聽住先去。你聽住係啊，講咗1年啦，2023年都未過。我哋過馬路啦。好似新年行花市咁。係香港嘅傳統咯，又係嗰啲廟嘅，又要俾錢。好熱氣喎，睇嚟都。我成日見到啲廟就想俾錢。就係呢啲嘢先有串燒啊！牛油粟米放題啊！真係射中邊個就攞中邊個咯。又係佢哋嘅。係咪又有炒麵食啊？都係一樣新嘅嘢，香蕉。我哋可唔可以爬東京鐵塔？你去啊？呢個係咩？呢個響鐘啊，係敲鐘㗎。我哋行前就係東京鐵塔咯，已經係樓下咯，但唔知點解好似沿途都冇咩人。你跨年唔係喺一間房，咁我哋一翻到，或者唱 K 咯，大家或者打麻雀咯。開住個電視。唔緊要，我哋可以喺東京。我哋 exactly 喺樓下咯，我要月亮添喎 ！Oh my god！歡迎嚟到東京嘅著名嘅地點東京鐵塔，有啲似嗰個101咯，台灣101，樓下都有嘢買咯。哦，即係佢要俾錢先可以上去啊！佢只係有展望台。我哋最尾成個原來咧東京鐵塔係冇煙花㗎，唯有乘多留吉翻去。好彩澳洲嘅 friend 又打電話同我講有，突然間打電話俾我，圓滿啊！我而家澳洲煙花啊！好多人啊！啱啱食完麥當勞之後，而家翻去啦 ！Yeah，let's go！因為我哋咧冇煙花，之後我哋只可以去睇嗰個108下包裝勁凍咯。如果企喺度，所以我哋而家決定翻酒店。我哋隨即食麥當勞，但係冇乜所謂啦，有我你哋啊嘛，係咪先？最尾真係跑到嚟 7-Eleven 買嘢。4、3、2、1，2023一定要得！大家好，我希望大家都健康。大家之後條片再見啦，記得 CLS，拜拜。